週末放假，與其喺市區人逼人，不如為自己安排一趟有質感慢活嘅旅行啦。今日報道會帶你哋深入元朗嘅屏山。Hello， 我哋嚟到天水圍啊！我哋今日咧就會帶大家嚟到香港唯一嘅古塔啦，係有600年歷史嘅古塔。但係首先咧，我哋一定要醫飽個肚先，因為我哋今日係要食爆呢個屏山。我哋要去呢一間 Flat Mountain Cafe， 咁我哋咧就去 E3 出口。忘憂郵筒係咪解憂郵筒嗰啲 friend？應該係。我哋喺過程入邊發現咗一個新嘅景點，叫做達德公所，係咩嚟嘅咧？可唔可以食咗嘢先？我好肚餓。很久不見，到底發生過什麼事？原來係呢邊咯，唔係嗰邊。我哋食咩好喎？好似成日食意粉咯，不如食啲特別啲嘅啦。啲人推介係 burger 同埋嗰個叫咩呢？椰菜花飯，跟住仲有個 poke， 就係嗰啲自選嗰啲煲啊，即係牛油果啊、魚生嗰啲自己 pan 鏡頭。原來呢度有 lunch set menu 喎。跟住11點至2點，而家我哋係1點鐘。佢呢兩個咧雖然貴啲，但係佢係跟一杯40蚊以下嘅嘢飲啊！終於有得食嘢啦！終於可以開餐啦！我哋咧就叫咗一個煙三文魚嘅椰菜花菜飯啦，跟住另外咧就叫做一個車打芝士薯餅蝦肉漢堡配芥末蛋黃醬拌番薯薯條。佢呢個都幾夠味咯，同埋咧佢個椰菜花嗰個粒粒咧係比較粗噶。我覺得佢似自己剁多啲。我覺得都似啊！佢原來仲撈咗啲牛油果啊，唔怪之係綠色咯。但係佢本身呢個佢話係 risotto 嚟㗎。如果你話係椰菜花飯咧，我覺得 OK。但係如果你話佢係個 category 係 risotto， 我就覺得佢未去到有 risotto 嗰種感覺咯。可以腍啲會似飯多啲會好啲。跟住咧呢個就係米同餐。呢個咧就係煙三文魚，我反而覺得佢係煙三文魚幾好食。佢係煙得啱啱好，跟住上面同埋佢隻過隻咗係啊。咁就試咗個番薯薯條先。頭先你已經見到我偷食咗一次㗎啦。哦，佢呢個係黃薯啊，外邊脆入邊甜，同埋唔會太多鹽咯，我覺得 OK 喎，幾好食。佢冇乜鹽啊，其實係。我想試下個蝦堡啊，佢咧其實個薯餅位置咧就喺堆蝦嘅下邊，我覺得可能真係要切嚟食咯。因為佢個漢堡咧係超級巨大，跟住佢係啲料係多到流晒出嚟咁樣。哇，係你中意嘅嘢啊！因為嘟嘟咧係好中意食芥末噶，同 wasabi 呢兩樣嘢。而我咧對 wasabi 同芥末都一般嘅啫。佢呢個係芥末再加 wasabi 嘅混合體。好，你可以唔食啦。我唔係好食到個薯餅個味咯。佢嗰個蝦嘅芥末醬同 wasabi 醬已經完全冚咗薯餅嘅味。我覺得牛熱鍋應該會正啲，我會俾70 over 100。70 over 100，俾咗我會俾60咯。我今日咧嗌咗杯 Black Chino， 應該係呢一個 Americano 再加奶泡咖啡，好飲喎。佢個味咧係超 nutty。佢令我諗起有一陣焦糖再加可可溝埋嗰隻味，好似 Americano， 但係佢會比 Americano 會濃啲，但係佢上面會有層奶泡嘅。呢一個位於新界元朗屏山文物徑，係香港嘅第一條文物徑，喺1993年12月12日開幕，長1.6公里。佢係貫穿住坑尾村、坑頭村同埋上張圍之間，入邊會有好多棟典型嘅中國傳統建築物。我哋只係需要半日就可以遊覽晒咁多棟建築物，就可以知道以前新界嘅傳統面貌同埋宗族生活。而根據呢個屏山文物徑，我哋由達德公所出發，中間會經過聚星樓、上張圍、
古井、楊後古廟，再經過坑頭村，會見到仁敦江書室、鄧氏宗祠、月橋義公祠，仲會經過唔同嘅書室，再經坑尾村，最後嚟到屏山鄧族文物館。達德公所係本港現存唯一一間專門用嚟俾鄉民約嚟聚會同埋祭祀嘅地方，1857年就建成㗎啦。喺2013年12月更加列為法定古蹟。咁我哋咧喺達德公所嗰邊一出之後就轉左，然後一直行過少少咧，就應該會到聚星樓㗎啦。真係極之唔好彩。其實我哋星期1、2都已經係落緊超大雨，跟住我哋見到星期3咧係勁陽光啊，係啊冇錯，但係都係有少少微微雨，不過都冇咗我哋嘅行程嘅。我哋咧今日咧要行到去屏山文物館，咁屏山文物館咧就係終點站，咁所以我哋咧中間都會經過好多唔同嘅文物嘅。聚星樓呢一度禁止停車，但有架車㗎。我哋嚟到呢度屏山文物徑嘅第2站就係聚星樓啦。聚星樓呢一座由青磚砌成嘅6角形古塔，佢其實係由屏山鄧族第7世世祖喺明朝嘅時候已經興建咗，屹立喺香港超過600年㗎啦。聚星樓原本係有7層樓高，只可惜幾百年入邊經歷風風雨雨、颱風吹襲，上面4層已經倒塌，變成大家眼前所見得返3層。但係點解會喺度起個塔呢？其實古代呢一度唔單止係一個建築，更加係一個精密嘅風水佈局。當年建塔，一係為咗擋住以前後海灣經常泛濫嘅水患；二嚟嗰度係會有供奉住功名嘅斗星。鄧氏族人希望藉住呢個風水寶塔，科舉考試入邊金榜題名。睇返歷史，屏山嘅族譜的而且確人才輩出，有唔少達官貴人。著名設計師鄧達智亦都係屏山嘅後人啊！我哋頭先咧喺聚星樓嗰邊行過嚟，跟住一邊行過嚟咧就見到第3個位置就係上張圍啦。呢個上張圍呢，就係其實係由鄧氏族人分支所建立嘅，已經有200幾年歷史，亦都係屏山文物徑唯一嘅圍村。嚟到上張圍，跟住原來呢，佢只係咁樣外邊一個位置，因為入邊呢，我哋見到已經係居民住嘅地方，所以我哋都唔方便影啦。咁所以佢應該打卡嘅位置呢，或者大家可以睇嘅位置呢，就係呢一個 area 啦。好啦，我哋到咗一個完全唔起眼嘅文物啊，係古井，冇錯，係呢一個。真係古井咩？呢個？你睇下呢度寫住噶嘛，古井，佢係呢個樣嘅喎。真係呢個就係以前嘅古井啊。係啊，前面有個牌添啊，仲寫住古井啊。呢個古井咧，原來200幾年噶咯喎，呢個古井。行到去鄧氏宗祠，超過咗700年歷史噶啦。呢一個大戶人家祠堂起得咁宏偉，其實係因為喺古代，正祠堂規模就係代表住一個家族嘅權力同財力。門口嗰個就1進，呢度就2進，之後又再入嚟咧就3進啦。呢度係無價之寶。呢一個3進2院嘅設計，直頭唔使出聲，向世人展示住鄧族作為新界5大民族之一嘅顯赫地位。直至今日，所有嘅節慶、盤菜、秋祭、點燈，依然會喺呢個空間舉行，將800年嘅文化血脈傳承落去。咚咚咚鏘，咚咚咚鏘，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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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鏘。叫做麻姑獻壽圖。佢寓意咧係長壽啦，而且咧佢雕工精緻啊！佢而家咧已經捐獻咗俾香港歷史博物館。即係呢一幅係複製品。如果大家想睇真跡咧，就去香港歷史博物館。終於到咗仁敦江書室啦！即係佢哋啲讀書人就喺呢度讀書。你係咪要吸大啲書卷氣啊？係啊。你本身冇咩？冇啊，本身冇咩，所以要喺度吸。我讀緊書啊，唔好阻住我啦！我仲要考科舉㗎。
跟住我哋會嚟到官廷書室，佢係平山鄧族22世祖為咗紀念佢爸爸而興建嘅，喺1870年就落成。當時1899年英軍佔用新界嘅時期，呢一個書室更加用作臨時警署同埋填土辦公室。而科舉制度喺1905年廢除，呢一個書室仍然肩負起教育族中弟子嘅功能。哇！呢個浴房都幾大喎，我想講佢呢個 feel 咧有啲似我去咗上次我哋去石硤尾嗰個羅馬儲水庫咯，但係呢一個係窄啲嘅，呢個位一定係愛嚟沖涼噶啦，所以就有個小心地滑嘅牌喺度。食得飯未啊？佢呢個窿咧係咪俾啲柴掉落去啊？後面係啊。跟住咧上面呢度咧 suppose 咧就會有個爐啦，跟住就可以咁樣炒嘢食。我覺得呢度應該係擺米飯。係啊，嗱呢個缸啦喺個廚房隔離，應該係擺米啦。跟住之後呢度應該係擺調味料，因為佢呢度係冇介紹，我估嘅啫。因為呢個係咪我嚟中香料嗰啲？我覺得一定係中香料嘅地方，如果唔係冇理由凹得咁低。同埋呢一個喺廚房嘅位置隔離。係啊，呢個應該係嗰啲磨豆漿、磨米漿嗰啲地方。你睇到步步嘅姿勢有板有眼。佢呢度仲有唔同大細嘅模啊！嗱，大家咧行下嘅時候，你會見到呢個指示牌好隱蔽地喺呢一個位置，述興書室。哇！呢個書室係震撼啊！係啊！呢一個書室咧，前後左右打斜，點樣每一個方位都係居民嘅住所嚟嘅，入邊都係，所以變相呢一個係我覺得咁多個書室最特別咯，即係佢咧入邊全部都係居民住嘅地方，佢係融入咗落呢個歷史建築入邊咯，好犀利啊！佢係咪淨係得翻呢一忽嘅？係啊，佢得呢忽嘅咋，冇啦。大家可以咧就咁企喺度影相，記得唔好入去居民住嘅地方就 OK。可以，喂，其實我覺得咧 City Hunter 嗰啲大學嗰啲活動唔好成日去麥理浩徑啦，嚟下屏山呢啲地方，揾晒啲地標咧，咁先得噶嘛，有埋歷史價值，我覺得。好啦，我哋行到，我諗大概都行咗1-2分鐘嘅啫，唔係好耐。咁就見到有個牌咧，寫住屏山鄧族文物館就係向呢邊嘅，其他咧你哋見到啦，頭先我哋行過嗰啲咧就喺呢一邊。佢話呢個右側樓梯可以進出本館，即係呢一度咯。終於嚟到呢個屏山文物館啦！呢一座係位於1899年落成嘅純白殖民地建築。喺當年英國接管咗新界之後，鄉民因為強烈嘅反抗，英軍為咗平息呢件事，特意揀咗喺屏山呢個高高地嘅山丘起咗呢一個舊嘅屏山警署。所以當年坊間有傳聞話英軍係專登喺呢度起警署，扼住鄧族呢個咁大嘅家族嘅風水龍脈，削弱佢哋當時嘅勢力。咁呢一度呢，就係會有分架嘅 area 啦，咁佢就會講以前呢，佢哋分隔嘅時候點樣抬花轎啊、喜帖啊、禮餅啊、過大禮啊、對聯啊等等啊，啲裝飾啊都擺晒喺呢一度，大家都可以入嚟睇下。杜杜，你睇咩啊？呢個4字成語咧，勁精簡啊，有廣東話嗰啲嘢添嘛。急何能澤，快起嚟冇揀擇也。一筆勾銷，無一可取也，完全不要也。好口渴。好口渴啊！就嚟渴死啦！咁我哋唔去食晚飯住，我哋去一間 cafe 飲咗咖啡先。好，可以飲嘢啦，唔一定飲咖啡，因為今日飲咗咖啡啦嘛。我哋咧嚟到呢個貓頭鷹茶座啦，跟住咧好似我見到咧佢個 menu 已經變咗 set dinner 咯。咁我哋就叫咗一個芝士巴斯克蛋糕、咖啡、柚子咖啡，佢就話呢個係奶蓋嚟嘅。咁然後另外仲有個水果茶。
想試咗個嘢飲先，因為我好頸渴。呢個係雜錦水果茶，我都話咧，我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咩400次咖啡嗰個咧，即係佢上面就係會有呢啲 foam 係當奶蓋咁樣，下面就係梳打咯。點啊？你嗰個好唔好飲？我呢個好好飲啊！我覺得咧佢嗰個佢好新鮮嘅，又有橙啦，有菠蘿味啦，我覺得佢幾解渴啊，好舒服啊！我覺得有土味啊，最緊有土味。呢個都幾 surprise 嘅，呢個係幾好飲嘅喎，我覺得。初頭咧諗起佢嗰個咩柚子味，即係柚子梳打，仲要加咖啡咧，覺得嗰個味一定有啲唔夾啦。但係原來佢係有果味嘅咖啡，跟住溝咗梳打嗰種湯力咁樣。你就咁食上面嗰個係苦啲嘅，但係咧你要飲咧，你先飲到佢嗰個柚子梳打嗰個味道。但係成個 combination 咧，我覺得幾好。你完全可以喺屋企復刻到咯，即係你喺屋企打嗰個400次咖啡啊，然後下面就加嗰啲梳打，其實一樣味咯。首先我想講，佢一切出嚟我已經係好失望，你見唔見到啊？佢係同普通一嚿芝士蛋糕係冇分別，係冇分別㗎。但係巴斯克蛋糕咧個重點就係外邊係即係外邊係就係一層衣啦，入邊係包住嗰個軟心，你記唔記得粉餅嗰個咧？食落去係食到嗰個軟心味，但係芝士味我覺得唔夠。我覺得粉嶺嗰個裁判法院嗰間好食啲，嗰間 Kohi 啊，係啊，佢做得好好多，同埋喺 Kohi 佢嗰個面咧，真係嗰層衣咧真係好好食。係啊，巴斯克蛋糕最重要係嗰層衣。唔係啊，係入邊嗰個軟心嗰個位。係，我覺得佢如果呢個比分咧，即係10分咧，我就係會俾5分咯。5分都可能嫌多咗少少。咁咧行大概4分鐘左右咧，嚟到呢個油站 Shell 嘅隔離，其實呢度就係我哋今晚食晚餐嘅地方，就係唐人居茶樓啦。我想話唔係有 busking 嘅咩？我聽唔到有 busking 嘅聲音。係咪我哋要 busking 啊？Music。唐人居，咁咧佢朝早咧就係做飲茶啦，跟住夜晚咧佢係做打冷㗎。好啊，係咪有呢一個蠔餅食啊？係啊，佢有嗰啲滷水鵝片啦，會有韭菜豬紅啦，有炸蠔餅啦，有烏頭啦，有海鮮啦，應有盡有。但係如果你哋唔想食潮州打冷咧，佢都有一啲粵式小菜嘅，即係譬如你話炸子雞啊、燒乳鴿啊嗰啲都有嘅，煲仔飯、煲仔菜都會有嘅。煲仔飯冇，係煲仔菜。咁咧，因為佢呢度咧會有冷盤啦，有打冷啦，有海鮮，即係佢有唔同嘅小菜。我諗住咧，今次嚟個終極大比拼啊，就係即係每個種類我哋可以嗌一碟咯。咁就真正咧可以試到佢究竟咧嗰樣嘢係堅定流啦。哇，好啦，我哋嘅選手已經到齊啦。我哋今晚嘅選手，首先就有打冷嘅選手，就係炸蠔餅，跟住另外咧就有粵菜嘅代表馬蹄土有蒸肉餅，然後咧就有另外粵家菜嘅代表啊，招牌東江雞，咁就配埋呢一個應該係沙薑醬同埋泰式甜酸醬，唔知道。跟住另外咧就係海鮮界嘅代表，就係花甲蒸蛋。好啦，咁我哋而家試下究竟睇下邊個選手會比較好食。我試咗個花甲蒸蛋，我都想。係啦，個花甲蒸蛋好似蒸得幾滑，因為係因為咧出邊咧我比較中意就係試蒸水蛋，就會即係就會試到究竟佢火候好唔好，同埋廚師嘅功架。係啊，煮得好唔好？首先咧，佢係因為蘸咗嗰啲油落去上面同豉油咧，所以成個整體嘅感覺好香。咁蛋味都有啦。花甲咧都係偏大隻嘅，同埋好新鮮。嗱，對比起我支咪嘅 size 就係咁嘅，味道係甜嘅，但個甜咧係來源於佢個花甲嘅鮮咯。好，下一道土有馬蹄肉餅咧就有得揀煎同埋蒸啦。咁我哋就揀咗係蒸嘅，因為我哋已經有炸嘢啦。切落去嗰陣時候咧個感覺係彈
係 QQ 彈彈咁樣，唔會話好腍啊咁樣嘅咧，係佢唔會全部都係粉咯，佢係有嗰個肉嗰個紋喺度嘅。你係咪食咗啦？我見到你個樣，哇！我頭先以為佢唔夠味嘅，因為上望落個豉油好似唔係幾夠啦。哇！呢個肉餅呢個肉係餅簡直屈機啊！ impressive 啊！首先我要形容下佢個肉先，佢個肉咧就係有咬口嗰隻肉，即係佢唔會打到好爛嗰隻免治肉啦，佢係仲有咬口，你咬到一粒粒豬肉嘅口感。然後肚油咧，佢係呈一絲絲嘅，同埋佢好厚喎個肚油，一條條嘅咁樣嘅。咁佢唔韌啦，係香嘅，香到咧個程度有啲似鹹魚味啊！係啊，香到係好似新鮮咁樣啊！嗱，佢個馬蹄咧係基本上咁大粒咯，因為正常我哋平時食嗰啲馬蹄蒸肉餅咧，佢係剁到好碎啊，好細粒噶嘛。佢呢個係即係叫做大大粒有咬口。我想講咧，佢呢個肉餅食落去係唔滯嘅。因為我哋得2個人，又叫4碟餸咧，咁所以我哋就冇叫白飯。但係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呢一個肉餅係完全唔使配白飯，咩都唔使，就咁食已經好好食。哇，好好食啊！呢個肉餅，呢個肉餅真係好好食，真係冇講錯。佢呢個蠔餅頭先我冇記錯，好似係130幾蚊係嘛？係，但係佢好大碟喎，佢係超級大碟喎，俾大家睇下。唔係大唔大碟咁簡單，佢啲蠔咧唔係出邊街食打冷咧係啊嗰啲唔係啊蠔仔啊，佢唔係嗰啲蠔仔啊，佢係勁大粒嗰啲咧。你睇隻蠔下，都有照口啊！你知唔知啊？呢個係2粒蠔嘅 size 咯，同埋佢個皮係好薄咯。好香啊！我會用好好食嚟形容。佢個皮咧係有椒鹽滲喺上面嘅，咁而佢嗰啲皮咧，即係呢啲皮咧係超級薄咯。咁然後佢入邊呢啲蠔又夠大粒喎，好鮮味啊，同埋好好味喎。佢個皮裹得好薄，呢個係好抵讚。好好食啊！呢個好，下一道，佢呢個幾特別喎。呢個東江雞咧，佢會有埋雞潤同埋雞腎啊嗰啲喎，但係佢好似冇雞心咯。其實我係想食雞心。佢嗰個紅色醬咧係比泰式辣醬再辣啲啊！但係佢好特別就係佢本身隻雞咧，本身嗰隻東江雞咧，佢應該本身已經用咗啲沙薑去浸咗嗰隻雞，所以其實本身佢都已經有啲沙薑味喺個底度。佢本身隻雞已經係入味啦，唔韌啦，但係個雞皮就唔會話好脆卜卜嗰啲咁樣咯。好，我哋而家俾分啦。首先，我哋每人心中要諗個排名先。我覺得佢哋是但一樣落第4位，最尾都係唔 fair 嘅，得唔得？史上最難揀嘅排名，4樣都好好味。我哋嘅心目中嘅第一位，3、2、1，肉餅。因為個肉餅真係太好食啦！肉餅個香係你食到嘅嗰種嘅，佢俾咗個 surprise 你。係啊，你係食完咧，你一定係會有嗰種哇嗰種感覺啦。即係我唔係誇大，佢係食到鹹香，又食到肉，又鮮，同埋蒸到唔實，又 Q 彈，即係已經冇嘢可以挑剔咯。好，第2位蠔餅。蒸水蛋。我覺得你自己中意食蠔餅？唔係，係因為個蠔餅咧真係大件夾抵食，同埋佢真係好多蠔，同埋佢嗰個炸得好脆啊！唔會咧，好似出邊嗰啲炸到成個蠔餅咧，你會見到有好多油啊嘛，佢完全感受唔到有油。咁蒸水蛋係我中意嘅，片就好鮮甜，成件事係好啊！即係即使你唔配飯咧都好好。咁所以我就揀咗蒸水蛋咯。第3位咧，我本身係我係蠔雞嘅。但係我覺得你咁樣講完咧，個蒸水蛋嘅拉翻高，係啊，蒸水蛋嗰個難度高啲嘅，因為其實隻雞係好食，但係佢相對出邊街都有機會可以 copy 到。佢嘅招牌東江雞係絕對值得食嘅，係啊。但係如果相比起嗰啲蒸水蛋啊、蠔餅啊同埋肉餅咧，就真係遜色咗少少。係啦，喂，我個 busking 仲未到啊 busking 啦，你聽唔到咩？嗱，澄清翻先，呢個係個客唱嘅啊，唔係個 busker 唱嘅。OK，佢哋話咧唱咧係7點半至到9點，
通常啊，咁但係真係我想問啲客係咪可以去唱㗎？係啊，你都可以上去唱㗎。一顆心抗拒不服，實在無法擔起這一種愛。在這我又再無偏愛，你的痴情請不該做，請你收起一切，相信這是結局。好，我覺得今日最大感受咧就係最後呢一餐喺唐人居啊，而家佢哋仲不停緊啊，佢仲同啲小不停朋友。緊啊！我想講喺港島區嘅打冷或者九龍區嘅打冷，唔係得罪講句，佢哋做得太出色。屏山呢個地方係充滿咗好多歷史啦同文化嘅，嗰個文物徑咧係幾長同埋幾多嘢睇嘅，即係我本身係諗住睇一兩個或者兩三個咁樣啦，咁但係到最後係睇咗成10幾個，同埋真係知道以前屏山啦，佢哋其實係點樣嘅，好似話佢哋30%咧係俾仔嘅，係啦，個地嘅權，其他就愛嚟saving啊或者教育嘅用途。咁我哋好希望今日嘅屏山影片咧，可以帶俾大家睇到不一樣嘅屏山，同埋俾大家認識到屏山呢個地方。因為我哋今日嚟到入嚟嘅時候，我哋都聽到好多居民講咧，其實屏山呢個地方咧，淨係貨俾人住嘅啫，已經冇乜人入嚟專登入嚟行。咁但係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值得大家去發掘嘅事情咯。大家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最後仲有 comment， 記得 follow 我哋，支持我哋啊！好，下條片再見，拜拜。話咁快咧，我哋就由 Flat Mountain 呢一幅知唔知叫咩名嘅？叫做麻姑芡，唔記得咗。而家就去翻我哋本身上去嗰個唐人，唔記得咗。哦，呢個位一定係愛嚟沖涼噶啦，所以就有個小心地畫嘅牌喺度。